Hello，我而家咧就想介紹下我呢盤，不過咧係咩花已經係唔記得咗啦。呢個牌咧已經係淡晒啦。咁咧呢棵咧就係我喺超市買嘅一束花返嚟，跟住咧就剪咗落嚟自己扦插嘅，扦插咗12棵，當時係有12支玫瑰一打。咁而家咧就剩翻呢棵開咗，佢當時個花係應該係咁樣，應該係高杯嘅，但係佢而家咧係好細朵。當時買翻嚟嘅時候咧都幾大朵下，真係好靚，杏色。咁跟住咧就開大咗之後咧就係咁樣嘅粉紅色，好淡嘅粉紅。呢朵咧仲有少少杏色嘅感覺，同呢棵。同呢個呢個三朵就係咁樣4朵，咁呢次都開咗而家有四朵啦吓，咁都有啲花冧，呢個花冧，我當時係晏節嘅時候買嘅，咁咧就翻嚟咧就剪咗佢，當時一支係咁樣，就扦插咗，咁佢喺隔籬咧又長咗一支出嚟。我係斜插嘅，咁當時咧係用嗰啲紫石啊，即係中文叫芝石嚟扦插嘅。咁扦插咧就好簡單啦，插咗落去之後咧就乾就焦水咁樣。因為當時咧Christmas 咧聖誕節咧就已經係冬天啦，所以咧天氣都比較涼啦，容易活啦吓。咁佢而家咧就生咗好多枝丫出嚟啊！而家即係覺得呢個扦插係比較成功咯。咁其他咧點解會死？因為當時咧扦插落去時候生根咧，覺得好開心啊，就掹出嚟睇。咁第一棵掹出嚟睇咧，就再種翻去咧，已經係唔生噶啦。咁後嚟咧都有幾支好嘅。因為我3支插一個礦泉水樽，咁等佢大棵咗咧，我要分盤喎。但係分盤咧，你嗰啲根唔可以露喺空氣嗰度嘅，所以咧就死剩呢棵咯。但係都已經係覺得好有滿足感啦。你睇佢啲層次，嗰啲就係鮮切花。你睇佢啲層次幾靚，嗰啲咧就係鮮切花嘅魅力啊！真係好有韻味。佢啲梗咧都好長嘅，因為佢鮮切花種出嚟噶嘛。你睇下佢幾長，佢要落到嚟呢度。咁你如果係剪咧，就係剪到嚟呢度。呢度一支花，呢度一支咧又係真係幾長。呢度最明顯噶啦，呢度嗰支花，你睇唔睇到？有個盤嗰度一支過嚟，就係咁樣一支。你睇佢，真係好靚。因為有啲大風，唔係我手震，係大風，有啲風。好靚啊！真係好有滿足感咯，係滿足下自己種花嘅願望。咁我隔離呢棵咧就係藍色陰魚，第2次開花啦已經。第2次開花好淡。咁因為呢啲花咧都係好唔襟曬嘅。咁佢開花咧，我就將佢搬咗嚟樹下邊，可以開得長久。Thank you guys for watching. Hope you have a nice day.